原來都有一個頒獎禮係一啲前輩佢哋即係做評委啦，咁佢哋都其實默默都睇住我哋每一個人嘅付出嘅，佢哋都會好 acknowledge我哋嘅咁樣。咁我知道阿 Cherry 上年紀咧就讀緊書噶嘛，即係拍廣告嘅時候。咁而家譬如喺電影，無論有冇獎都好啦，都係一個肯定嚟噶嘛。會唔會令到你工作個取向會唔會有咩嘅決定咁樣？